今晚我哋漏夜上山，發現咗好多有趣嘅小動物。見得到蜘蛛嘅話咧，講嘅樹枝啊，真係好靚，但係好快我哋就難玩啦，差啲踩到啊！的確係有人參香味。即刻就見到一條好靚嘅，好似竹仔咁嘅蛇，但係佢並唔係竹葉青噃。可以整到啲咁嘅藝術。今日就好開心啊！終於喺10年前我見到嘅呢種蛇啦，只能拍個平面啦，冇機會拍佢嘅一個比較清晰嘅視頻。然後喺10年內我都冇機會再見到佢。今晚咧，終於喺呢個南昆山嘅地方，呢個好靚嘅森林入邊，再次見到呢條好靚嘅綠繡蛇，真係非常之開心啊！終於完咗一個夢想啦，可以拍到佢一個活動嘅狀態啦，同埋可以近距離觀察到佢一啲細節啦，非常之靚嘅一種野生嘅蛇類。呢一條就係著名嘅綠繡蛇啦，因為個身體又細又長，大家肯定留意到佢個頭部係最特別嘅，有一對大大嘅眼睛啦，同埋奇特嘅瞳孔，令佢有非常之好嘅視力。而我就最中意佢身上嘅斑紋啦。綠繡蛇係日行性嘅樹棲型蛇類，喺白天嘅樹上活動就非常之靈活快速嘅，亦係一種微毒性嘅後溝牙毒蛇。中意捕食蜥蜴啦、壁虎啦呢啲小動物嘅，同竹葉青一樣，佢都係卵胎生噶咯。